喂，各位同學，起碼反整份英文讀書報告，諗到頭都大埋啦，唔使驚。今日我哋要介紹啲咩位作家呢？我咁講，佢絕對係你哋嘅考試救星。我真係知。老師叫你睇一本你聽都未聽過嘅書，仲要寫篇讀書報告，唉，諗起都覺得係一份苦差，又悶又無謂，係咪？不過你信我一次，今日要介紹那位 Roald Dahl 呢，他寫的故事絕對不是一份功課跟簡單，它是你個問題的答案，而且仲要是一個超好玩、超有趣的答案。好，最正題啦。點解咁多作家你唔識，偏偏一定要識佢？嗱，原因好簡單，因為喺佢嘅世界裏面，小朋友先至係真正嘅超級英雄。那呢一點你得要記住，超重要㗎。Roald Dahl的故事個核心來來回去都是講一樣嘢，就是又醒目又聰明的小鹿，點樣用他們的智慧去對付那些又古怪又衰格又完全不講道理的大人。你想想，是不是看見都覺得很爽呢？佢啲故仔有幾個粗正嘅特點，首先係充滿黑色幽默，你睇嗰陣好可能會忍唔住笑出聲。然後呢個蠍子永遠都係大概人心，好人有好報，衰人就抵死，睇到你拍爛手掌。而且成個過程就係睇住主角點樣出陣法寶去整蠱啲衰人。最重要係佢嘅想象力真係天馬行空，你完全估唔到跟住會發生咩事。是唔是開始有啲興趣呢？好，而家我哋就一齊潛入佢嗰個古靈精怪嘅故事世界，就好似去餐廳睇餐牌咁。我幫你一定揾到一本啱你口味嘅。首先出場的是 Matilda， 主角的是個天才少女，可不單止超聰明，竟然仲有超能力。而她要對付的就是學校裡面那個史上最恐怖、最惡霸的校長 Miss Trunchbull。呢場根本就是一場智慧同超能力的終極對決。跟住呢本你哋可能聽過，甚至睇過視天 Charlie and the Chocolate Factory， 一個窮到不得了但心地超好嘅男仔 Charlie， 有日竟然辭職咁抽中隻張金鄭權，可以去參觀全世界最密神、最夢幻嘅朱古力工廠。成件事真係好似發夢一樣啊！然後呢，有呢本 The BFG 芝士吹夢主人，一個叫 Sophie 嘅姑爺，有一晚竟然被一個豬人捉走咗，但係冇水晶。呢個豬人雖然好高大，但其實呢係一個超友善嘅豬人嚟噶。佢唔是細路，真係識啲好核通嘅瓜，仲會同 Sophie 成為最好嘅朋友添。喂，如果你中意啲核核突突、超爆笑嘅嘢，咁你一定要睇 The Tweets。呢對 Tweets 夫婦可以話係全世界最起人憎、最污糟邋遢嘅兩個人。佢哋每日最終要做嘅事就係諗啲超核突嘅車仔去整蠱對方，真係會笑到你肚痛。好啦，介紹咗呢幾本之後，是咪有啲選擇困難呢？唔緊要，我哋而家玩個小遊戲，睇下邊個主角最食你。成我只要揀啱咗本書，呢份讀書報告就已經成功咗一半噶啦。第一條問題，問下你自己，你係咪一個好有正義感嘅人？平時見到啲衰人哈哈巴巴，係咪會好興，好想出手教訓佢哋？如果你嘅答案係是嘅話，咁唔使諗啦。Matilda 嘅世界就係為你而 set 嘅啊！快啲同 Matilda 一齊，用你嘅智慧同勇氣去打敗好似 Miss Trunchbull 呢啲惡勢力啦。好，第二條問題，你係咪一個心地手兩樣嘅人？就算呢個世界有時好似好衰咁，你都依然相信，只要堅持做個好人，就一定會有好嘅回報。如果你係呢種人，咁你絕對會好中意 Charlie and the Chocolate Factory。咁快啲去知係同你一樣咁善良嘅 Charlie 點樣憑住佢嘅純真好心，最後夢想成真啊！好，揀好書啦。跟住落嚟就係思路啦，亦都係最關鍵嘅部分。點樣寫一份唔係 hea 做，而係勁抽嘅讀書報告？而家我就要傳授一個秘訣俾你哋，等你份報告可以由普通 level up 到變粗範。呢個秘訣呢，其實就係兩個字：主題。英文呢就叫做 theme。嗱，咩係主題啊？簡單嚟講，就係作者寫呢個故仔唔係淨係想娛樂你。
佢其實係想透過個故仔競爭機話一個重要嘅道理嚟知，嗰個道理就係主題啦。睇下呢個比較你就明㗎啦。一份普通嘅報告可能只係會講翻個故仔發生嘅事，例如 Charlie 去咗朱古力工廠，好文係咪？但一份競招嘅報告係會分析個故仔背後嘅道理，例如呢個故仔用咗其他貪心嘅細路做反面教材，去警告我哋知識同貪心係幾咁危險。你睇下，先咪即刻有深度好多，高下立戰呢？喂，聽落好似好辛口，唔是定，超簡單㗎咋？你跟住呢3部曲就一定揾到。第一，睇下嗰個主角經歷完成件事之後，佢學得啲咩新嘢，個人有咩形象。第二，諗下嗰啲衰人，點解佢哋最後會失敗收場？佢哋做錯啲咩？第三，整合以上2點，問下自己，到底作者想透過呢個故仔教我哋啲咩呢？9點就係咁簡單，只要你揀啱一本你真心中意嘅書，再跟住頭先教你個3部曲去揾出個主題，然後圍繞住個主題去寫，我保證你份報告一定可以高分過人。冇要怕啦。好啦，最後留翻條好好玩嘅問題俾大家諗下。如果俾你入到 Roald Dahl 嘅世界，有次所有化寶，你最想用啲古靈精怪嘅機仔去整蠱邊呢個衰人呢？諗下都覺得興奮啊！好，今次嘅講解就到呢度，祝你份報告攞個靚 grade，拜拜。